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靈異到後鏡，我係阿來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關於買咗架二手車之後嘅靈異事件。呢件事嘅主角係阿全，我哋一齊睇下佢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啊。幾年前，我喺網上面睇咗架二手車，呢架水貨車係零手嘅，車身內籠都好新淨，價錢仲要平過市價，咁我就即刻約咗佢出嚟睇車啦。我帶埋個識睇車嘅朋友出嚟幫手睇，咁當一睇完架車，簡直就好似執到寶咁啊！我就即刻落訂啦。但係當我揸咗2個禮拜都未夠，就有啲細眉細眼嘅問題開始出現啦。例如個中控台個鐘唔知點解成日都好似快幾分鐘咁，我校返啱，佢第二日又係咁，有時係會快啲，有時又會慢啲，好似有自己嘅時間觀念咁嘅喎。仲有個音響，我好鍾意用藍牙播歌噶嘛，但係唔知點解好多時播歌都會有啲沙沙聲嘅干擾聲咁樣，有時又會斷線，咁嘅情況真係好掃興噶嘛。咁我就去車房揾個朋友跟下啦。水貨車係咁上下啦，啲電子嘢嚟到香港水土不服啫。車房明就同我開玩笑咁講啦。喂，我哋上次都睇過部車，又冇水浸，又冇撞過，呢款車嘅通病根本就唔係呢啲電子嘢。咁車房明幫我跟翻晒啲問題之後，我就走咗啦。其實車房明都冇整過啲乜嘢，因為其實啲嘢都冇壞到。但係最煩嘅係呢啲咁嘅情況，經常性都發生。有次喺高速，仲要俾交警截停我。喂，司機，你後邊燒咗支避搦燈喎，我仲俾佢抄咗張牌添啊！淨係避搦燈同指揮燈，我揸咗1個月左右，都燒咗2次，你話死唔死啊？有一次喺屋企個停車場度，我住村屋噶嘛，個車位係掘頭路嚟嘅，車尾係貼住幅圍牆。嗰晚我返到去，好似平時咁望住個後視鏡頭，慢慢咁倒入去啦。我差唔多拍好嗰陣，鏡頭畫面就突然間閃咗一下，一個黑色嘅人影喺車尾閃過，我嚇到即刻踩停部車，個心都嚟一嚟，哇！差啲撞到啊！邊條 PK 喺度攝車啦？但係車尾係埲牆，牆後面係人哋屋企個花園，根本冇路可以行噶。我諗一諗，可能係啲燈光問題啫，我就咁樣安慰自己啦。但係呢個情況出現咗幾次喎，我就開始覺得有啲唔對路啦。每次坐上車度，我都覺得好似有人坐喺度望住我咁，部車陰陰寒寒咁樣喎。唉，終於我真係頂唔順啦。我經一個朋友嘅介紹，就揾咗一個塔羅師傅。嗰日我去到，我冇講太多嘢，淨係話覺得自己呢排運氣好差，想了解下咩情況啦。我記得一開始師傅就叫我抽2隻牌，佢望住我抽出嚟嘅牌，眉頭皺一皺。你最近係咪接觸過一啲唔乾淨嘅金屬啊？我就問，金屬？係啊，嗱，例如車啊、船啊，或者一啲舊嘅機械之類啦。我諗咗一陣，真係咁堅，我就忍唔住將架車啲怪事一五一十咁講出嚟啦。咁師傅聽完之後，就叫我再抽多3隻牌啦。其中一張牌，我記得係反轉咗嘅寶劍，畫面係一個男人趴咗喺度，背脊插住啲劍。之後師傅就開始解釋啦，你架車應該有個人從來都冇落過車。佢仲話呢架車應該係有問題嘅。
好大機會之前有人喺車入邊輕生，所以一直都留咗喺架車度。但係佢唔係想害你嘅，而你喺後視鏡頭入邊見到嗰個，應該就係佢嚟噶啦。咁我問師傅，我應該點做啊？而師傅就俾咗幾個建議我，但係我最終都冇照師傅嘅建議去做，就直接買咗部車啦。喂，就算部車幾靚幾平又點啊？俾着你會唔會繼續揸落去先？今晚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，支持一下小弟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